我哋好戲在後頭。咁咧，我哋有請梁南福醫生。咁咧，佢咧就係老年學會嘅會長喎。咁佢今日幫我哋講，好好咁準備年老。唔該，梁醫生。我自己咁咧，都唔記得，呢個就係控制，唔知要投幾人嘅。你近個少，近個電腦嗰啲，我近個電腦嗰啲，你可以呢個。仲有，如果邊位要CPD 嘅，要張 cert 嘅，你就喺度簽個名，同埋寫低你嘅 email，咁我哋就遲啲會寄個證書俾你。OK， 大家好。你都唔使需要傳下邊個要。恭喜梁教授同埋教授睇。我哋識咗好多年啦，咁咧就人工智能係一個即係未來好重要嘅東西，不過我哋係其實應用得唔係太好嘅，即係而家應用多數都係一啲即係 AI 生成，其實即係就好似梁教授講咧，其實醫生點解驚呢個 AI 嚟冇咗份工咧？其實第一個驚冇咗份工嘅咧。應該係我哋 X 光診斷醫生，因為用 AI 去睇嗰個例如 MRI 啊、CT scan 啊、X 光咧，AI 係將佢斷層咁樣睇咧，係一定係即係敏鋭過一個即係醫生用人眼去睇嘅。我哋好多時好多所謂醫療失誤咧，就呢個醫生睇唔到咩，可能急症室每日有600個病人做600張 X 光片。你嘅醫生睇晒600 X 光片咧得咧，佢哋要好多時間，好快睇完就係會即係會 miss 咗嘢嘅。咁如果我哋應用 AI 咧，其實我哋要應用 AI，就唔係俾 AI 去驅使你嚇。呢就係阿凡達啊！阿凡達第一集咧，嗰啲人咧就靠嗰支嘢落嚟咧，就指示佢哋做。人如果用 AI 咧，其實 AI 咧就係我哋叫 master 嘅 AI， 即係我 AI 點 apply 喺嗰個應用方面啊，咁即係如果你 AI 做得好咧，其實我哋嗰個流轉係會快好多嘅，醫療方面嘅流轉嗰個 efficiency 高啲嘅。咁即係同一個咁複雜嘅醫療咧，其實 AI 用得好係會好多嘅。咁簡單嚟講，醫生可能驚冇。即係唔使睇醫生又唔係嘅，因為如果我哋使用 AI， 即係話，而家我哋好多時講驗身嘅，喺度話驗身，如果你提高所有嘅用家對即係佢個身體嗰個即係啲知識嘅，當你係一個即係問100條問題，答晒有智慧地答晒之後咧，佢會做一個 algorithm 俾你啊嘛。有一個人俾你咧，其實你又未必要做晒所有我哋身體檢查所有 test， 跟住咧就係你做，跟住咧可能要做晒嗰啲佢話最需要做嘅 test 之後咧，佢先至做完咧，就先去到醫生度。咁從一個整體 overall 醫療嘅角度咧，係提升醫療效率嘅嚇。咁就唔係個別醫生嘅關係，如果整體醫療效率提升咧，嘅社會就會進步啦嚇，即係話。我哋會做一啲更 complex 嘅嘢咧，即係醫生嘅技能要做得到嘅時候咧，咁就唔會浪費，即係好多前緣嗰啲嘅嚇。咁我哋講急症室可能有所謂即係 Cat 4、Cat 5，即係第3、4，即係非緊急、次緊急嗰啲，其實如果 AI 幫佢哋篩選咗咧，我呢個簡單嘢清日至嚟睇得㗎啦嚇，有個人望一望得㗎啦，呢個原來係嘅。咁你個急症室嗰個即係擠迫程度少啲，擠迫程度少咧，嗰啲急症科醫生咧要處理
挑緊嘅部分更精鋭地做。咁所以呢一個咧就係即係咁，所以我哋以時並進係好重要嘅。咁而家時間比較晏喎，其實大家係咪想收工㗎啦？係咪講完？講完呢個，咁咧就大家想繼續聽落去啊？你俾幾多時間我？10分鐘、20分鐘啊 ？OK。咁咧今日我講題咧就係之前咧係唔會講晒嘅。咁我哋面對變老，咁在座嘅聽眾有幾多係50歲以下舉手啊？50歲以下嘅兩個，咁我哋呢個3個，咁我哋就即係50歲以上或者即係就嚟到50咧，呢個未有多50個我哋，之兩個啲可能25嘅啫。咁咧就即係佢要學但係其實50以左右你要知道啦。呢個係 Enter，OK。向前咧？呢個上又要上啊！呢個 OK。上下左右。頭先棘咗。OK，咁我哋其實講即係點解講50歲咧？我哋講 young old。咩叫 young old 咧？係即係呢個 definition 嚟一轉嘅。young old 咧通常咧就係話50歲。50歲佢幾多歲係 young old 咧？其實就在座跌快部分都係 young old 噶啦。有幾人超過75歲㗎？咁都係一個啦。即係50至75歲咧，其實我呢啲納入於 young old 嗰個範圍，所以咧就未 old 嘅其實係嘛？阿太太，你仲係 young old， 即係我哋都係 young old 嘅階段。咁我哋大家去體會 young old。咁當然咧，我哋講即係人口老化，我哋就主要嘅原因有幾樣嘢嘅，即係人口老化面對咧就係其實係嬰兒潮。香港嚟講係 baby boomer 嘅來臨啦，即係話我哋最多人喺香港嚟嘅 baby boomer 就係咩咧？就係咩年後1950年出世至到1975年出世嘅人士，就係我哋喺香港嘅 baby boomer。係後生過美國同歐洲嘅 baby boomer 嘅嚇，呢個因為我哋嘅 baby boomer 係同埋個經濟咧都係喺60年後住，即係所謂起飛咧。咁即係我哋 baby boomer 喺香港咧係遲過歐美地方。咁我哋嘅 baby boomer 帶來嘅一個impact咧就你呢個人口老化嚇。以前咧我哋羅致光教授好中意講人口海嘯咁。呢個海嘯就係唔好嘢啊嘛嚇，咁即係你在座50至75嗰啲係 baby boomer啊嘛，咁你咪導致香港海嘯咧？我相信大家聯想啦，你唔係海嘯嗰個啦，係咪？即係唔係導致海嘯？不過因為有你喺度咧，就唔係海嘯嘅機遇啊！個機遇意思咧，其實就係話，咁啊頭先大醫生講啊，佢即係40年前睇病嘅時候70歲覺得好老啊嘛，佢今年70歲啊嘛嚇。咁佢冇覺得佢自己好老嘛？啱唔啱啊？即係你改變咗，即係我唔可以用一舊嘅思想去睇緊，即係我哋隨住個即係科技知識食用衞生改變咧，其實我哋即係 baby boomer 裏邊佢嗰個健康係唔同嘅。佢點可以 contribute 咧？咁當然我哋點去應對啦？咁我哋其實人生嘅分成唔同階段嘅，我好快跳過咧。其實我哋點解講年齡咧？其實我哋簡單啲，人咧一般我哋講嘅壽元咧係約屋100到嘅，即係唔係太多過100嘅啦。咁咧一般係我哋科學上邊嘅一般ideal lifespan 係100歲。咁100歲咧分成4份，即係話咁你就知自己咩位啦教授。咁咧你就係70、60以上。咁呢個係好嘢嘅，成熟嘅腦咁咧。咁我哋0至15歲就呢啲小朋友咁咧就係學習階段。我現階段咧即係所謂後現代社會咧，即係0到25歲咧即係唔使做嘢嘅有啲到30都唔使做嘅。咁咧即係0至25歲係學習咧，用唔同嘅原因學習啦。26至50歲咧就工作。咁51至75咧就真係錯咯。
咁你唔同階段有唔同嘅影響，咁所以咧人生嘅階段咧就話，我哋其實去到50歲，大家經歷過去到50歲嘅時候咧，喺你嘅無論工作啊或者你嘅即係人生裏邊都去到達你一個所謂好 mature 嘅階段，係嘛？你50歲咧就係、你未到，50歲咧要擁有喺你嗰個行業或者你嗰個體裏邊嘅最完善嘅嘢，或者你好似巔峰，即係你喺 KK 嗰啲啊，50歲差唔多，即係哇咩社會科學研究就揾阿 KK 啦。咁即係嗰50歲咧，去到嗰個係一個所謂人生嘅新嘅階，一個比較極峰嘅階段。咁呢個極峰嘅階段咧，好多時就導致緊我哋要適應到去到第3個階段，即係話初老嘅階段咧，好多時我哋就老咗未曾預備老，係最重要嘅信息咧。我哋好多時我哋啲人即係都係 catch red handed， 即係話。你發我真係有病啊，和起咁即係我未預備會老咧，好多時一個問題啦。咁所以我要準備老咧，就係正咧就係初老人士裏邊去做嚇。咁咧就係51至75歲，我哋要去諗啦。咁啊進入老咧就係76以上咧，就係其實你要去好好咁諗，即係呢兩個階段咩分別咧？自己嚟講，我哋所以。初老階段就50至75歲，比例上係健康嘅好多仍然即係投入工作啊，即係方大好多都係我哋啲即係喺各大退休嚟咁，即係喺現代社會咧，其實60至75咧係一個所謂人民工作嘅裏邊咧，或者食老嘅講，仍然係一個 productive age 嘅。咁所以係我哋轉移到喺呢個階段50至75歲嘅時候。有冇好好咁預備個 transition？ 咁嗰陣時我哋面對講緊76咧，即係 identify 嗰啲病啊，我哋以前嗰啲人咧76化就好老啦咁你就係其實因為50至75嘅時候做得唔好，咁會去到76嘅 cumulative of defects， 即係話你嗰啲即係因為唔同嘅原因而產生嘅後遺症咁我哋講下啲咩後遺症啦，即係話。我哋一個人咧階段咧，其實就係第一個最重要咧，就係退休。大家在座可能都有好多退休或者半退休，可能面對嘅問題好多時候，我哋嘅工作啊、社交網絡啊、家庭改變啊、老化啊、健康同疾病啊，同埋角色改變咧，都係對人同埋喺心理健康裏邊一個好大嘅衝擊。即係社交心理健康係一個好重要，即係有 AI 可能好咗啲嘅。你多個伴即係同 AI 傾偈啊嘛，冇人同你傾偈嘛。我哋啲即係 empty nest syndrome 啊嘛即係到50零歲咧就即係走鬼晒，剩翻係嘛冇人同你傾偈，咁你第時可能 AI 生成 AI 同佢傾下偈，即係扮你個女係嘛？得唔得？咁咧就當然第一個咧就係即係我有個好嘅心理即係心理裏邊好重要，我係適應到嗰個。即係心理裏邊嘅挑戰，其實好多時未，即係你唔接受嘅，唔接受嘅咧，你由50歲至60歲，你由個即係事業高峰大教授咁或者你高級嘅警司咁你退休，本來呼風喚雨，咁一退休就係等於零歸零，咁你就係失落，即係話你。過往嘅人裏邊，你嘅一路工作裏邊 cumulative 嘅你嘅所謂滿足感係朝早7點半7點起身，夜晚黑就8點半翻到屋企。你嘅人生就只係工作，因為你冇咗工作，你就失落，而失落會構成就係好多累積嘅問題啦。你頭先就係呢個失眠睡眠質素唔好咧，就百病叢生啦其實呢啲咧就好多時我哋唔識去適應。我話點解就要講50歲到50歲咧開始要諗，即係未有攞退休，要諗下我有乜嘢新嘅寄託啊！即係人生不只限於工作，工作以外咧就好多即係更有意義嘅東西啦。除咗家庭以外，你有冇社會參與？有冇朋友？有冇新嘅？你講六藝啊？你有冇啲係非工作以外嘅興趣？
非工作以外嘅投入。咁啲即係正正咧就帶入另一個就係你可以有一個新嘅社交生活。因為點解咧？你過往做工作咧就係教授朝早就開工，開完工就放工，放工咧就都係同嗰啲豬朋狗友都係即係同啲工作有關係嗰啲伙伴啊，即係你要傾生意啊，你要傾下點合作啊，咁你差唔多90%嘅人生同工作嘅工作有關，一你唔離開咗，即係啲人仲睬唔睬你啊？都好少睬你嘅，因為你已經冇所謂喺嗰個即係工作利益關係係脫離咗利益關係嘅時候咧，慢慢有個疏離。咁疏離就你而家你冇事先建立一個新嘅群體、新嘅興趣咧，你個失落感就重要。咁所以我哋有個社交生活啫，喺50歲開始要諗下，即係50到75咧，個社交生活咧，點解如嗰啲仔女咧就可能係養狗啊、養貓啊、養人啊，又會移民啊，即係會離開你嘅，即係你都係即係一個或者兩個，咁你點去 create 一個新嘅確實性嘅群體？即係話佢唔會甩咗你即係話去到你去活到85歲，仍然有人去傾偈啊、麻雀友啊、一齊去畫畫出邊嗰啲啊、寫字啊、跳舞啊，呢啲係好重要。咁多人離不開今日好多錢，即係講健康，因為健康好重要嘅。我哋點應付退化啦？咁我哋最緊要都係健康身體。咁咧就咩咧？即係如果大家可以有健康生活嘅模式，好重要㗎我即係一路都係推動呢個健康教育啊，普及健康教育雖然我係專科醫生，我都係叫所有人都冇嚟睇我嘅。做晒呢啲咁嘅東西咧，呢個健康飲食、健康體重、運動、戒除不良生活習慣咧，其實已經可能係健康嘅一半跟住咧，其實更加重要咧就係我哋點去保持身體健康咁啊！香港政府而家好重要嘅，關注慢性疾病，即係呢個係遲咗少少嘅。早25年做咧，真係好好多嘅。即係慢性疾病就正正導致我哋點解老人院咁多咁多人中風啊？即係認知障礙症嘅，我哋以往係投入去慢性疾病早期預防咗好少。咁所以個慢性疾病就係幾多人咁講喎？唔係應該政府做㗎，即係好似頭先Andrew 咁，你對住個電話第時話聽血壓幾多度啊？即係心跳幾多咧？你自己關注自己嘛。我哋睇病人嚟到覆診嗰個病人問佢血壓幾多度啊？冇人即係話你正常啊，你正常，你係好似我話你嘅正常同我講嘅正常唔同啊嘛。即係好多時佢唔明白，原來咧我哋去即係監察就重要。你有冇自己定時度血壓？有冇定時去磅下體重？有冇去度下有冇血糖有冇高？有冇度下呢個有冇膽固醇？咁呢啲咧其實又唔係醫生嘅責任，亦都未必係政府責任，係個人嘅責任嚟㗎。即係我哋全部人都知道喺佢踏入50歲咧，就開始注重呢個健康。病有一啲所謂慢性病嘅早期嘢，你及早去揾出咧，咁自然咧就可以再趨吉避凶啦，知唔知啊？我哋即係健康啲，嗰啲疾病遠離你，醫生更加遠離你，係咪？咁呢好重要喎咁咧就係身體檢查，我哋有定期習慣身體檢查啦。婦女嘅保健都重要，其實50歲以後嘅婦女有一個定期嘅婦科醫生幫佢睇下檢查，就好多婦女有關相關嘅疾病咧，可以及早咧去揾出嚟，乳癌啊、子宮頸癌啊、子宮癌啊、骨質疏鬆啊，其實好多時咧同係婦女有關係。咁呢個癌症嘅預防咧，其實就話現時癌症係可以及早診斷，甚至乎預防，因為生活習慣改變。咁另外有啲癌症可以及早揾出嚟。你在座大部分50歲以上啊，有幾多人未做過大腸鏡舉手啊？未做過50歲以上啲話，醫學上面咧其實就係50歲以上咧都應該至少做一次大腸鏡嘅。香港政府一個好德政咧，就係15年前開始做大腸癌篩查嘅，聽過未？未聽過啊？
大腸癌篩查計劃咧，你只要去即係攞個大便去驗隱血咧，有隱血咧就會包一個大腸鏡檢查㗎咯喎。咁呢個醫學上邊係一個好重要嘅，即係50歲之後嘅風險。咁如果你屋企人有癌症咧，要做篩查啦。咁即係其實有啲癌症咧有遺傳嘅，家族遺傳，乳癌、大腸癌、肺癌。呢啲都係有遺傳嘅基因，所以個家族裏邊有人有一啲癌症，腸道嘅癌症啊、肺癌啊，即係尤其一啲係你嘅家族裏邊啲婦女有肺癌、非吸煙人士有癌症咧，其實現時嘅科學嚟講咧，就係話佢個屋企人40歲之後應該做即係個電腦掃描嘅篩查，咁睇下有冇一啲嘅腫瘤嘅前期喎。咁所以咧，啲癌症嘅預防咧係總要。咁呢個我唔詳細講啊，當然睇過有錢好緊要嘛。Andrew 講你冇錢就即係人又冇錢又冇即係貧病交煎，咁就係好慘啊。所以咧就大家都係即係唔好即係花得太無謂嘅錢啊，睇住咁就一個好重要咧，就係初老人士咧，就係護老者。即係話50至70歲嘅人咧，就係照顧佢上一代，就啱啱大你20至25歲啊嘛，你嘅父母即係4大長老，即係你就50歲去到嘅時候面對緊，你可能咧就冇諗過原來護老者，因為未預算，不過本來上一代咧就即係幫緊湊孫嘅，咁突然間佢病咗咧，就由 productive age 變成 dependent age， 即係本來日日都去門口湊孫。點不知咧，突然間中咗風咧，唔使請工人，要請多個工人。一請兩個工人，一個照顧細路，一個照顧嗰個老人家。所以咧好多時咧，就個照顧者即係所謂50零60歲會面對緊一啲長輩開始有咁嘅情況咧，佢未唔 prepare 嗰樣嘢，即係 prepare 啲阿教授幫我睇孫啦咁啊，咁你但係唔預佢有機會有。咁所以呢一個就係一個新 acute change。咁我哋其實都要去考慮咧，就面對所謂慢性疾病嘅一啲挑戰啦。其實我哋去到某個年齡，即係話我哋初老至即係成熟嘅老咧，都面對緊有唔同一啲疾病。有啲時候呢，你係避無可避喎。其實你要大家數下啦，喺個 list 裏邊咧，有冇人係冇呢樣嘢啊？50歲以上嗰啲咧，慢性人有冇高血壓咧？咁諗下你有冇高血壓？你有冇糖尿病？有冇高血脂？有冇肥胖、肌少症、骨質疏鬆、關節疾病、中風、柏金遜、痛風、認知障礙症咧？隨時喺你可能而家1個、2個、3個、4個、5個，你越少越好咁多人呢個同我哋有冇好咁樣做即係？做早期嘅工作啊、運動啊，我哋即係對健康咁多人高血壓、糖尿病、高血脂咧，呢個就係 AI 生成嘅。AI 生成意思咧，你有一樣嘢唔可以揀嘅，你阿爸阿媽冇得揀嘅。當你阿爸阿媽有高血壓、糖尿病、高血脂、冠心病，你係冇得話我唔要佢個即係遺傳基因啊嘛。咁你有先天性，不過咧，我哋好多趨吉避凶咧就係你知道有家族嘅風險，我哋就要及早去減低後天風險。即係後天你好多時就係你嘅肥胖啊，咁係個人㗎嘛，或者你嘅飲食啊，個人飲食運動咧，你就可以將嗰啲先天嘅風險褪遲10年啦。你可能你個母親係50歲糖尿病，如果你做得好咧，你啲運動啊、食物啊，即係體重做得好咧，你係比佢遲20年咯。即係70幾歲先至開始有糖尿病咧，佢後遺症就出現少好多。你知係糖尿病又會盲眼啊，又會腎衰竭啊咁我哋就要將佢即係優先，即係先，我哋一定要理解。所以點解香港政府有家庭醫生？呢個家庭醫生由細睇到老，佢掌握你嘅家庭咧，其實你又未必需要每年去做驗身。個醫生話你應該驗啲乜嘢，
而唔係話即係咪都俾12000蚊咁去做一個身體檢查，你嘥錢喎嚇。咁當然 AI 有得幫到你，其實未來 AI 係呢啲方面可以幫我哋點去做得更加好嘅。咁當然另一個咧，頭先戴醫生話失能同失智嘅來臨，我哋都需要去諗嘅。呢樣嘢咧就係、大家有幾多人做咗老來三寶啊？聽過老來三寶舉手啊？聽過，我都未做，知而不行嚇，咪知而不行啊嚇。咁老來三寶咧，其實基本上3件事，一就平安紙啦。咁香港咧做唔做平安紙都可以嘅，因為香港嗰個即係有個即係遺產法嘅遺產法咧，如果你即係人死咗之後咧，就會分俾佢嘅配偶或者佢嘅父母嚇，跟住咧就如果冇父母就分俾配偶同仔女噶嘛。咁咧不過你又可能有個5翼仔你唔想賠分俾佢噶嘛，係咪？有個對你好啲，有個唔對你好嘅。咁嗰個斗領你都唔俾佢，咁你冇做咁你嚇，咁尤其是嗰啲婦女咧就同個即係奶奶就好似就有啲矛盾。咁如果個老公死咗，老公嘅遺產分一半俾奶奶，分一半俾自己，可能呢一世咧都好好揞住心口噶嘛，唔係講笑啊，真嘅，即係真係有現實就係嗰個奶奶要分個仔一半嘅，嗰個唔喺屋都會嘅。咁所以呢一個咧就係你制定嗰個遺囑嗰個一個挑戰嚇。咁所以咧嗰個平安紙咧個重要，同埋平安紙本身係去即係 express 咗你嗰個即係意願。咁有幾個做咗平安紙㗎？冇啊，我呢個重要嘅嚇，平安紙應該做嘅嚇。即係做平安紙同冇平安紙咧，唔影響你嗰個遺產嗰個即係你做平安紙與冇平安紙咧，都要6個月先至可以即係嗰啲資產可以轉移㗎嚇，因為都要過嗰個鋪備㗎嚇。即係唔好以為做咗平安紙咧就好快有嘅，都係一樣。冇做都唔等於冇嘅，冇做冇人爭拗咧，都一樣係6個月。好似我同我阿媽做嗰個即係死後嘅財產分配咧，如果冇人反對咧，都係6個月得嘅嚇。咁對，不過你第二個咧，你持久授權書聽過未啊？聽過舉手，有冇人做咗㗎？冇有嗱。咁持久授權咧更加重要啊！喺香港嘅 baby boomer 在座應該都係啦，其實一定有某程度嘅資產，可能有間屋，你間屋可能值800萬、1000萬、1500萬，咁你就個資產嚟嘅嚇。咁你就可能有保險啦，有股票啊，有基金啊咁夾埋，可能你講唔好多錢咯，都200-300萬嘅。其實原來咧，你乘出嚟啲好多錢嘅。不過你嗰啲唔係攞出嚟㗎。咁有朝一日，持久授權啲咩就話，當你有朝一日你唔可以簽名，冇能力簽名，你個簽嘅名冇咗法定效用，就係話我哋冇所謂喺醫學上面冇行為認知能力嘅人士咧，咁佢就簽咗名都唔合法啦。即係話你有間屋佢聯名㗎啦，你哋間屋你都聯名㗎啦嚇。咁咧就其他一個租俾人，佢哋某一天有其中一個伴侶咧，佢真係認知障礙症或者中咗風，簽唔到名。嗱，你租俾人都唔得㗎喎，因為嗰個都要另一半簽名㗎嘛。你賣㗎唔得喎，因為賣咧冇嗰個即係嗰個人名係簽唔到，死咗有用啫，死咗就算，未死咧你簽唔到名賣。咁所以有個人，如果佢擁有某程嘅資產，你話佢有200萬以上嘅資產咧，其實都要考慮。你唔知幾時行出街跌落地冚咗頭，跟住或者中咗風，或者認知障礙症好急速出現，你未搞切已經真係唔得啦。咁嗰陣時咧，你啲資產咧就係冇人可以應用，個太太都唔應用得，個仔女又應用唔到喎。喺嗰個時候咧，唔應用得到咧，你要向高等法院申請嗰個委任令。咁呢個要9個月、1年、1年半都唔定。咁呢個其實就正正你唔識嗰陣時，你咪可能
純粹靠某一個人嘅資產，你就可能企喺度。咁所以呢一個咧，咁我都係講一個故事，一個真實嘅故事。呢一對夫婦，嗰個先生咧就係認知障礙症，嗰個太太就好醒目㗎啦。咁個女咧就喺佢10幾年前死咗，個女咧剩翻好多錢俾父母，所以佢父母咧就好多錢，有幾千萬嘅。咁啊，太太好精靈，一路都照顧住個老公嚇，即係相安無事啦。咁就太應該理論上即係太太應該死得遲過老公嘅。不過其實個太太咧就係即係因為好健壯，就喺嗰個太古城住。太古城有冇人住太古城？喺太古城平台嗰度 PK 啊！即晚就死咗啦，冇仔女喎，一個女都死咗咯喎。咁點算啊？嗰個阿伯嘅認知障礙症喎，咁佢咪企喺度啊？嚇點算啊？有個工人咧，原來僱主咧就係死咗，工人咧14日內要離開香港，佢個老公又唔可以做僱主，因為佢唔可以簽任何嘢啦。咁咪企喺度啊？佢擁有嘅資產超過3000萬啊！咁點算啊？就所有人都唔得㗎咯喎！咁咧就啱咁啱呢個即係嗰個呢個男人佢嘅一個親戚喺外國嘅親戚，呢個阿侄嚟嘅，就識得我有個朋友㗎。但係問女生點算啊？咁好大鑊啊！搞唔掂啊！我話你第一時間擺佢入老人院先啦。去老人院就有人睇住佢嘛，至少嚇。有人睇住佢，咁個阿侄咧就好好咋。我不如我自己揞住荷包，俾住錢佢先，等佢可以即係應付到，等佢再嗰啲錢啊點搞？咁佢就係喺嗰個時候咧，佢就要申請即係嗰個高等法院嘅委任令。咁係佢冇任何直系親屬咧，個委任令咧係個時間普通嘅即係如果仔女申請或者個親人申請咧。就快啲嘅，因為有個親屬關係，但係佢哋要委任一個非直系親屬嘅時候，佢用咗1年半時間。呢一年半係咪夠鐘而家啊？差唔多啊！呢1年半時間，1年半時間裏邊咧，呢個伯伯咧又出現有癌症啦，大腸癌要做手術啦，咁要入醫院做手術啦，做手術就使咗幾十萬啦。咁啊，因為阿侄又繼續俾錢啦，即係好彩有個有錢阿侄嚇，咁啊就住老人院，每個老人院每月要俾5萬蚊啦，所以年半裏邊咧，阿侄咧係墊資咗150萬出嚟，唔係有好多人有150萬拿出嚟噶嘛？如果唔係嘅話，佢就可能入咗一啲政府老人院，跟住做手術就未必有人同佢簽名，咁啊死鬼埋噶咯喎！啲錢就如果冇遺囑就捐咗俾政府㗎，咁所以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呢個重要嘅嘢啦，就係話越唔知你幾時嘅問題，你有資產你就做呢件事，所以呢個係好重要嘅。呢兩件事都重要啊！咁尤其是而家好多啲所謂好多人咧就冇仔女嘅，係嘛？如果冇仔女，咁你啲遺產係點咧？如果你即係配偶死咗，剩翻俗語講死剩種啊！其實家族裏邊你最長壽嗰個，佢活到95歲，你兄弟姊妹死鬼晒，又冇仔女，淨係有啲侄，原來你冇做遺囑咧，佢哋你啲侄咧係唔可以繼承嘅財產，知唔知啊？唔知啊，好多人都唔知啊。呢個香港遺產法咁咧，即係冇人可以繼承係啲咩？香港政府會繼承你㗎嘛。咁即係個遺囑，你越老咧，不過又要咁喎。呢個遺產即係個寫呢個平安紙咧，而家係70歲之後咧，要做平安紙，要揾個醫生證明你做平安紙嘅腦袋清醒喎。咁所以做平安紙咧，越後生做好啲喎。70歲之前做，如果唔係你要走嚟揾梁醫生行翻嚟評估下你係咪嚇？評估係唔係喎？即係你知唔知啊？明白？即係以前係80歲，而家咧嗰啲係70歲。咁所以你70歲，你有機會有人去即係挑戰嗰個平安紙簽嗰陣時，嗰人有冇即係認知問題㗎？一個最明顯嘅一個咧，其實就係梅艷芳嗰個遺囑咧，
點解俾人就話你胡艷芳嗰陣時都病到五顏六色喎？佢簽嗰陣時係咪即係腦袋有問題？好多時會話佢死之前嗰2日做嘅，佢根本未必有問題，但係你冇生口對喎，咁你大件事啦。咁個你心源有問題。咁另外預設醫療指示啦，咁都係呢個咧即係2024年立咗法通過預設醫療指示，你可以選擇你做唔做一啲急救嗰啲噶。咁咧我哋都唔喺度詳細講，即係去到人生晚期咧，面對有末期嘅疾病，我哋需要知道將面對末期嘅疾病點解要做即係預設醫療指示咧？我喺末期嘅疾病嘅時候，我哋處理係點啊？即係人始終死一次㗎，明白？你可能癌症，可能係器官衰竭，可能中風，亦都可能認知障礙症。咁都係大家祝願咧，保持健康到最嬲呢個分鐘，瞓覺嗰陣時唔見咗啊，係咪？就無痛底下離開。不過咧，有咁好彩啲咧，可能都係只係5%嘅人嘅啫。95%咧都會有一啲嘅即係嘅長期嘅病患令到你死亡。咁呢個死亡質素係一個重要嘅咁即係面對死亡挑戰咧，我哋都需要即係去做好咧我哋啲臨終關懷、舒緩治療、離世安排。咁啲 AI 咧就替代唔到嘅呢個臨終關懷，呢個人性化嘅關懷咁都 AI 可以幫到佢，即係點去面對咧係可以嘅。治療、舒緩治療啦、離世安排嗰度真係咁咧就係呢個咧就係我哋需要處理啦。咁都係咁大家有冇睇我兩本書啊？好好準備邊度咁咧呢個第一集同第二集第一集咧就喺右邊出到第10版㗎啦。咁第一集咧其實我哋講生同老，第二集咧就係講病與死嘅。咁咧就我就帶少少啦如果大家有興趣去買嘅咧就係優惠嘅價錢，你簽埋名俾我，只係攞咗5套嚟嘅啫，一套每本100蚊，一套嘅200蚊。咁咧就希望大家去繼續咧就時間問題咧有冇問題？交俾你。咁我哋有冇問題問阿梁醫生啊？